好多朋友咧問 Alex， 湖心路嗰邊遠唔遠？嗰邊啲樓盤嘅質素點樣？會唔會係空城啊？好多網上咧話嗰邊冇人入住，入住率好低嘅喎咁樣。咁今日咧 Alex 咧咁就送完個客戶啦。咁依家就係2:54，嗱，依家就2:54，係啦。咁依家出發，我哋睇睇全程一剔過。咁樣過去嗰個湖心路嗰邊，返 Alex 屋企五洲家園嗰邊睇下要用時幾耐。咁我哋依家出發。咁我哋依家嘅公司呢，就喺中安呢邊啦。咁其實距離關口大概10分鐘左右嘅。呢邊一出嚟嘅話呢，過2個燈位呢，就係環宇城啦。咁基本上呢，好多香港啊、澳門朋友呢，都非常之中意去嘅一個 shopping mall 啦。咁附近呢，好似有富華里啦、九洲道啦，都係比較多港澳街坊去嘅一啲商場嚟嘅。咁再過少少嘅話呢，就更加多人熟悉嘅目前珠海最大嘅華發商都啦。咁亦都係好多港澳朋友啦，港車北上、澳車北上嘅第一站休息嘅地方，食個飯再翻屋企啊，或者係再去玩嘅一個地方嚟嘅。咁而家嘅話呢，因為依家呢都比較多車啊，要大概等1-2個燈啦，係啊。咁好多人都有個疑惑，就係目前呢成個湖心路，因為好多人嘅印象呢仲係停留喺幾年前。咁以前呢，老實講喺珠海市區或者係嗰個關口嗰邊啦，過去斗門、湖心路又好、金灣都好，咁基本上自己揸車嘅情況下嘅話呢，補底都要1粒鐘嘅。咁但係隨住呢幾年嘅發展啦，好似香海大橋啦、紅鶴大橋啦、金海大橋啦，呢啲，再加上今年開通咗嘅珠海隧道嘅話呢，緩解晒成個東西兩岸嘅交通壓力，咁基本上呢都唔會塞車嘅。咁基本上你如果係一入到九洲大道或者係珠海大道嘅話呢，基本上全程都係冇紅綠燈咁樣，係返到金灣啦，或者係湖心路嘅。咁湖心路嗰附近嘅話呢，最出名嘅亦都係最多港澳朋友去食海鮮嘅地方呢，就係白藤頭海鮮市場。咁 Alex 呢，平時如果買餸買海鮮嘅話呢，基本上都係去白藤頭海鮮市場嘅。咁另外嘅話呢，湖心路仲有個大型嘅，基本上係珠海最大嘅濕街市，就係大新市場、紅旗市場入邊嘅。咁基本上如果你喺湖心路嘅話呢，基本上你開車大概2-3分鐘就到噶啦。咁隔離呢，仲有一個紅旗醫院啦、二甲醫院。其實喺目前嚟講，成個湖心路嘅配套其實都係幾完善嘅，包括屋苑樓下嘅一啲街鋪啦，湖心路最出名嘅嘉禾城廣場啦，係嘛？咁基本上你衣食住行基本上全部依家都係解決得到嘅。咁我哋依家揸車先。咁出到嚟呢個轉盤最後一個紅綠燈之後呢，咁我哋就準備入珠海大道啦。咁如果係港珠澳大橋出嚟嘅話呢，基本上只需要等1個燈位，就喺南屏華發商都嗰邊左轉呢，就直入主幹道，咁就仲更加快。嗱，右手邊呢邊呢，就係環宇城啦。咁今日呢，我哋就唔係行商場，係實測一下從中安公司呢度啦，咁直接去到湖心路呢邊需要用時幾耐嘅。咁目前呢，應該都用咗大概4-5分鐘啦，都係全程等燈位嘅。咁其實同我每日上落班嘅一個情況呢係好貼近嘅，因為平時嘅話上落班嘅話呢，嗰部分呢都係會唔係塞車，係等燈等大概1到2個燈呢就可以轉入珠海大道啦。咁前面嘅話呢，一落橋呢就嚟到南屏嘅華發商都啦。咁華發商都隔離呢有個樓盤呢，就叫做華發天璽嘅。咁嗰個樓盤嘅話呢，就2隻積，非常之簡單啦，99平方3房2廁，110平方4房2廁嘅單位。咁 total 嘅話呢，喺整個南灣嚟講呢，性價比都係非常之唔錯。唯一一個缺點呢，就係佢主陽台呢，因為政府要求啦，就封咗個陽台嘅。咁但係呢，都仲有一個生活露台、洗衣房俾到大家。咁佢呢，亦都係目前成個南灣嘅一個4化宅啦、智慧型嘅一個小區啦。咁佢嗰邊嘅會所啊、園林啊、健身房啊嗰啲都係做得相當之唔錯嘅。咁除此之外啦，對面嘅南灣首府啊，佢嘅積呢
都係超過100%使用率嘅。咁而且佢啲積咧都非常之好仔，方正實用。咁76平方做到3房1衛啦，85平方可以做到3房2廁嘅。咁99平方咧就做到4房2廁啦。咁而且係做到南北通嘅。3個戶型都係比較多廣澳朋友選擇嘅細戶型啊。咁佢除此之外仲有啲大戶型嘅，好似啲160幾平方啦、179、180幾平方嘅大平層咧，依然係有嘅。但係呢個盤咧越大，面積越大咧就越貴。咁佢嘅會所咧就更加出色啦。咁佢嘅室內恒溫泳池啦、桌球室啦、普拉提室啦、健身房、瑜伽室啦，嗰啲全部都係標配嚟嘅。咁另外嘅話咧，佢一落樓咧就係一個新中式園林，睇落去咧係非常之大氣啊，豪宅本嘅一個 feel 嘅。咁樓下亦都有珠海首個滑雪場啊，萬雪匯嘅，咁比較適合小朋友啊嗰個滑雪啦，或者係我哋間唔中中意滑雪嘅朋友，其實都 OK 嘅，而且門票都唔算話太貴。咁另外之外，成個南灣嘅話咧，都有好幾間嘅一個嗰個三甲醫院啦，好似第2人民醫院啦、第3人民醫院啦，仲有婦女兒童醫院啦，其實都係非常之出名嘅。每一個三甲醫院咧，佢嘅專科特長都係唔一樣嘅。如果係睇中南灣片區嘅朋友嘅話咧，亦都可以關注下呢幾間嘅一個醫院，因為呢邊嘅話咧，佢除咗係睇醫生之外啦，佢仲有好似啲日常理療啊，或者係即係叫做養生嘅一啲門診嘅。咁基本上依家好多啲三甲醫院咧都係中西醫結合啦，有陣時係開啲你需要嘅話咧，可以睇中醫科嘅，即係飲啲中藥去調理翻身體。咁有陣時 Alex 咧都會睇一睇中醫。開翻啲少少7日嘅中藥咧調理下身體。咁有陣時咧因為啲藥有陣時都太苦啦，咁就只開7日啦。基本上醫生咧都建議開1個月嚟調理嘅，因為中藥嘅會慢啲，但係副作用咧就比較細嘅。咁依家 Alex 喺珠海大道上面已經係開咗咁耐啦，其實係完全冇紅綠燈嘅，基本上都係壓住100時速嚟開嘅，就唔超速嚇。但係呢邊嘅話咧，基本上都冇咩即係冇咩燈位嘅，都如果你開81啊、82，其實都唔會拍到超速，但係建議大家小心駕駛，唔建議超速行駛嚇。咁 Alex 為咗還原翻真實嘅時間啦，就唔會超速咁樣去特登開快車嚟壓縮翻嘅一個揸車嘅時間。咁前面嘅話咧就準備入嗰個珠海隧道啦，因為多咗珠海隧道之後咧。成個珠海大道咧，基本上 Alex 已經行咗咁耐啦，係幾乎冇塞車過嘅。有陣時可能車多嘅時候會緩慢少少，但係唔會話塞住唔走嘅。咁有陣時你可以睇高德地圖啦。咁如果係珠海隧道行車緩慢嘅情況下嘅話咧，你可以選擇翻行珠海大橋上面。咁如果珠海大橋上面緩慢嘅話咧，你就可以行翻珠海隧道。咁最好嘅話咧，就係開翻個高德地圖、百度地圖呢啲。地圖軟件佢嘅實時嗰個情況嘅話咧係非常非常之準確嘅。基本上我每日雖然係好熟悉條路，但係我都會開個地圖嚟選擇橋上定係隧道行隧道咯。要值得一提嘅就係隧道前同出隧道係有個測速嘅。咁基本上嗰度嘅測速咧係80啊，大家要注意啦。而且呢條咧係一個叫做路段測速，喺呢個路段唔可以超過時速80啊，最近開通嘅。咁亦都可以睇到前面嘅話咧 ，Alex 睇到前面嘅話咧係比較多車嘅。咁依家嘅話咧開始準備入隧道啦。咁基本上一過咗隧道之後咧，翻到Alex 屋企五洲家園嗰邊嘅話咧就係好快嘅，大概10分鐘左右。咁依家嘅話咧，我哋都係大概揸咗10零分鐘，已經係開始過隧道啦。咁呢條隧道嘅話咧，大概全程就2到3公里左右咯。幾分鐘就唰一聲就過到去噶啦。而且呢條隧道都做得好靚。3條車道，限速80，而且去到中間位咧係可以變道嘅，頭同尾咧係實線就唔可以變道。不過好似以前咁樣啦，未開通珠海隧道之前咧 ，Alex 每日翻工啊或者係點樣咧，其實都係比較偏向行紅磡大橋啊，或者係嗰個香海高速嘅。因為事實你如果係未開通呢條隧道之前咧，過斗門湖心路啊，要成1粒鐘，因為比較塞車。每次咧就差唔多塞到去汽車城嗰邊嘅，塞咗成幾公里，咁用時就比較耐。Alex 咧就揸高速啦，咁基本上咧就係大概30分鐘就翻到屋企嘅。
咁依家開通咗條隧道之後呢，其實都係平時25分鐘到30分鐘就可以翻到梧州嘅屋企啦。因為依家 Alex 比較少住井岸嗰間樓，因為呢邊嘅話呢，事實比較方便。而且好多時嘅話呢，除咗行街市呢，我都好中意行彭泰超市啦、嘉禾城嘅超市啦。因為事實佢哋啲嘢嘅話呢，雖然冇山姆咁高端啦，但係我哋日常用嘅嘢嘅話呢，好似啲乾貨啊、日常用品啊，其實係性價比比較高嘅。咁如果你話唔急用嘅，再性價比高嘅呢，我建議就係去到天貓超市嗰度買，基本上都係隔日到。你今晚落單，聽日朝頭早或者中午呢已經送到你屋企門口，唔使你拎啊，直接按門鈴放你門口嗰度啊。因為好似我平時買柴米、米啦、油啦、鹽啦、豉油啊呢啲嘅話呢，基本上都係網上買嘅，而且又平。特別係我哋開通咗88 VIP 即係淘寶會員之後啦，佢會每大概1-2個禮拜呢就送好多券俾你嘅，好似滿200減50啦，滿200減25啦，滿500減50啦咁嘅券呢。咁如果你係集中一齊買嘅話呢，其實係非常之抵嘅。咁依家3分鐘啦，我哋已經出咗珠海隧道啦。咁呢邊嘅話呢，大概就差唔多10分鐘啦，就可以翻到梧州啦。咁呢邊嘅話呢，就冇樓盤嘅，因為出到嚟嘅話呢，基本上兩邊呢都仲係待開發。咁另外嘅話呢，個珠海目前最大型嘅高鐵站嘅話呢，就係喺 Alex 嘅右手邊鶴洲北呢一邊。咁明年呢就會開通嗰個第一條高鐵，就係珠兆高鐵啦。咁再過2年嘅話呢，就直通翻嗰個江門嘅樞紐站。咁到時嘅話呢，變坐輕軌去到廣州嗰個南站啊，或者係去其他地方嘅話呢，一樣係可以去得到全國各地嘅。咁連接翻拱北嗰條輕軌嘅話呢，就要再等多2年嘅時間，因為佢呢條高鐵嘅話呢，會連接翻澳門啦、拱北啦，未來再遠嘅少少嘅就會連接埋深珠通道嘅個輕軌啊、地鐵啊、高鐵啊嗰啲嘅。但係呢個起碼老實講，最起碼都要等10年啦。但係有咁嘅規劃啊，只不過依家嘅話呢，仲未開始動工，但係未來嘅話呢，仲係可期嘅。再前少少嘅話呢，就係白藤頭海鮮市場啦。咁嗰邊嘅話呢，基本上係成個西區呢最大嘅，可以講話差唔多珠海啦，咁都係比較數一數二大型嘅海鮮批發市場嚟嘅。咁嗰邊嘅話呢，好多啲如果係叫做啲海即係啲漁獲啊，當造嘅時候呢，有啲少有嘅海鮮呢，你喺其他地方揾唔到呢，不妨喺呢邊嘅話呢，你會見得到嘅，但會少咯，因為有時有啲靚貨嘅話呢，好多啲廣州啊或者係其他地方啲城市嘅過嚟呢邊採購入貨，其實都好多嘅。咁另外嘅話呢，佢仲有零售嘅話呢，就喺市場入邊，咁批發就係喺出邊。就同啲酒樓對接嘅。咁入邊嘅話呢，我哋基本上佢呢個市場呢係好公開透明嘅。好似有陣時有啲商家啦，佢使蠱惑啊，咁喺你個袋入邊裝少少水啊，或者係買啲死魚、死蝦、死蟹俾你啊，你發現即刻去管理處嗰度投訴佢。佢唔單止罰錢啊，喺佢嘅招牌嗰度呢，仲有一塊1米乘50 cm 嘅黃色警告牌，上面寫住缺斤少兩嗰個停牌警告啊。基本上呢，如果係咁樣嘅情況下，佢每日都要交租金，但係佢停7日嘅運營，咁佢就又要罰錢。咁基本上呢，好少話有咁商家喺呢邊話呢使蠱惑嘅。而且出邊呢門口呢亦都有公平秤，每日呢都有嗰個管理員去檔口嗰度 check 下佢嘅秤得唔得啊？有冇缺斤少兩啊？有冇睇下有冇死魚、死蝦、死蟹啊？有嘅話呢，叫佢及時清理咯。其實都比較公道嘅。但係你話係好平，其實又唔係。咁價錢係比較公道。咁如果你話想再平啊、靚啊、正嗰啲呢，再新鮮啲呢，咁可能你只能去到碼頭嗰度等漁船上嚟，第一時間去同漁民嗰邊攞貨。但係基本上呢，佢哋嘅漁獲都唔係穩定嘅。係啦，咁我哋自己本地人嘅話呢，亦都好少咁樣去做呢啲嘢，都係去白藤海鮮市場啦、紅旗市場啦，即係大新市場啦，或者係過井岸泥灣市場啊嗰啲咁樣嘅大型嘅市場買餸，或者係買海鮮嘅。咁呢邊嘅話呢，基本上你
周邊已經滿足到噶啦。咁如果你有特殊嘅要求啊，或者係揾人攞貨啊，攞啲靚鞋啊，或者係點樣嘅話咧，就識得嗰邊嘅商家嘅話咧，可以叫佢幫你留。咁呢邊嘅話咧 ，Alex 咧就翻到咗五洲家園噶啦。咁呢邊咧左手邊嘅話咧就係嗰個別墅區啦。咁 Alex 咧就喺2期，即係宣傳嘅推廣嗰度咧係叫3期。咁其實咧佢係第2個地塊2期嗰邊嘅。咁依家嘅話咧準備轉翻入個小區啦。咁我哋睇一睇時間用咗幾多先。咁依家咧係3點14分，基本上咧睇睇佢呢度就大概係20零分鐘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其實你話20到30分鐘嘅一個開車時間或者係交通時間嚟講咧，其實係可以接受得到嘅。咁如果你話一定係要市區啊，或者係其他嘅，咁冇辦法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地理位置唔算遠嘅，但係佢性價比都係比較高嘅。基本上呢邊嘅話咧，唔到100萬啦，或者係100萬鎖緊啦。你要想再靚少少嘅，大概100零萬到200萬其實都有嘅。睇翻你嘅面積要求啦，同埋你嘅一個裝修質素嘅。咁順便啦，就因為 Alex 揸車啦，就冇辦法攞個 cam 嘅。咁呢邊嘅話咧，我等下入翻我哋嘅車庫入邊咧，俾大家睇睇我哋嘅車庫嘅一個狀態啦。因為都用咗幾年㗎啦。咁呢邊嘅話咧，亦都有最新準備8月份加推嘅4期最後一棟30棟嘅單位。咁 Alex 咧後面會拍一拍啲示範單位俾大家睇睇嘅。咁呢邊咧，我哋就翻到入嗰個小區啦。咁呢邊可以睇到嘅就係咧。嗱，依家 Alex 咧就翻入我嘅車位嗰度啦。咁呢邊嘅其實我覺得個環境咧喺好多嘅小區嚟講咧，都係做得比較好嘅，乾淨企理啦，有夠光馬係啦。咁 Alex 停車先，選一聲，翻到屋企樓下啦，停好快，架車佢先 ，OK。好，等一等，我轉翻個鏡頭先。咁 Alex 咧就停好台車㗎啦，咁可以睇到我哋嘅車庫啦。咁屋企嘅樓下嘅車庫啦，其實係好光猛，咁而且用咗幾年時間啦，咁2年啦。咁因為我哋3期咧係早2年入住嘅，咁依家係同4期連埋一齊。咁嗰邊嘅話咧仲喺度賣緊，咁嘅成個車庫咧係非常之光猛啦，而且係保存得比較新淨嘅，可以俾到大家睇睇。轉翻個鏡頭俾大家睇睇嗱。其實我哋車庫咧，老實講都好多見到其實都好多港澳車嘅。咁因為 Alex 咧嘅我哋有個業主群嘅，咁呢邊嘅話咧都見到好多港澳街坊係選擇咗喺呢度。咁 OK，咁依家 Alex 咧就攞嘢翻上去湊我嘅孖寶啦。啦，仲有嘅話咧就係今晚咧會，因為依家日頭係影唔到好多入住嘅一個情況，因為晚黑嘅話咧開燈咧就會見得到一個入住情況嘅。咁依家嘅話咧，我哋入門口咧 Face ID 就 OK 嘅啦。然之後咧入我哋嘅地庫嗰度咧準備搭 lift 翻屋企。咁晚黑嘅話咧 ，Alex 就會影一影夜晚嘅一個情況啦，大家着燈嘅一個情況，入住率俾大家睇睇係咪真係空城冇人住入住率咁低嘅。咁呢邊嘅話咧 ，Alex 就翻屋企啦。咁我哋今晚再繼續拍 vlog 俾大家睇睇。啱氹完2個 BB 瞓覺之後咧，就順便沖埋個涼。咁依家嘅話咧就係10點08分。咁依家咧，我哋睇睇呢邊湖心路幾個小區啲入住率嘅情況係點樣，有幾多盞係着燈嘅？大家覺得呢邊嘅入住率高唔高？嗱，咁呢邊咧就係1期、2期嘅，咁呢邊入住率啦。咁對邊嘅話咧就係其他小區啦，呢咁嘅入住率。依家10點鐘咁呢邊嘅話咧就係另外一個樓盤啦，同另外一個樓盤呢個入住率咧。O 唔 OK 咁呢度可能就睇得唔夠清楚。咁呢邊 Alex 咧再上天台，再同大家睇一睇入住率嘅情況。OK，咁依家 Alex 咧就嚟到自己屋苑五洲家園上面嘅樓頂啦，咁就拍一拍啲住率俾大家睇睇嘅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因為五洲咧就擋住咗嘉禾城，其實嘉禾城嗰邊嘅話咧入住率都好高㗎。好似呢邊嘅話咧好多嘅小區啦。咁呢邊啦，入住率其實係好高㗎，好多人話空城、死城冇人住，咁我想問你哋取景嘅地方係喺邊度呢？Anyway 啦，唔緊要啦，咁依家俾大家睇睇真實嘅情況，而且依家真係越嚟越多人住呢一頭呢邊嘅片區，係啦。
咁今日咧就同大家睇咗交通嘅路程時間啦，咁仲有就係馬克嘅入住情況。咁即係唔單止梧州家園嘅入住率高，咁其實成個周邊嘅話咧嘅入住率咧，其實都係相當之高嘅，並唔係話一座死城冇人入住。咁再加上咧近期梧州家園應該係喺8月份咧就會加推新嘅一期嗰個最後一期第4期嘅30座嘅單位㗎啦。咁我呢幾日咧亦都會去將一個示範單位拍俾大家啦。咁如果中意湖心路又或者中意梧州家園嘅朋友咧，可以 DM Alex 啦。咁今期節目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